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Miss 花梨，你哋又叫做咩名啊？話咁快就嚟到12月啦，你哋知唔知道12月有咩節日啊？冇錯啊，就係普天同慶、充滿愛同埋溫暖嘅聖誕節。你哋又知唔知道幾時係聖誕節呢？冇錯啦，就係12月25號呢一日就係聖誕節，而聖誕節嘅前一日12月24號就叫做平安夜。今日 Miss 花梨會同你哋講下聖誕節的習俗。原來聖誕節有好多習俗同埋活動，喺呢個時候，小朋友都可以一齊計劃下聖誕節，你哋會做啲咩喎？好多人都鍾意喺聖誕節期間交換禮物，因為大家覺得禮物係一個祝福，所以想喺呢一個節日將祝福送俾其他人。另一個有關於收到聖誕禮物嘅習俗，就係會將聖誕禮物放喺聖誕樹嘅下面，並且要等到聖誕節嘅下一日12月26號嘅 Boxing Day 先可以拆開嘅喎。除咗送聖誕禮物之外，有人都鍾意寫聖誕卡，送聖誕卡俾對方，亦都係送上一啲關懷同埋祝福嘅表示。不過依家科技進步，有好多人都未必會親手寫聖誕卡，而係用電子通訊工具將祝福嘅說話送俾對方。講到聖誕節，點可以唔講聖誕樹呢？有好多人都會喺聖誕節期間買聖誕樹，除咗會掛燈飾之外，又會掛一啲彩球、星星或者唔同嘅擺設去點綴聖誕樹。為咗追求低碳環保，依家好多時候聖誕樹都係用塑膠去製造，因為可以方便重用啊嘛。除此之外，聖誕樹都會用好多唔同嘅 LED 燈去展現唔同嘅圖案或者係唔同嘅字樣，真係越嚟越有創意啊！而喺依家佈置聖誕樹更加係聖誕節嘅重頭戲，好多時候都會全家一齊參與㗎。當然，除咗屋企會佈置之外，喺街道上都好有聖誕氣氛。除咗會見到好多聖誕彩球之外，又會見到好多聖誕花圈，仲有一啲聖誕老人或者係雪橇嘅裝飾。相信呢一啲都係小朋友好熟悉嘅聖誕場景。所以喺聖誕節嘅時候，有好多人都鍾意喺街道或者係商場欣賞聖誕燈飾。除此之外，當然唔少得嘅係聖誕音樂啦，例如係 Jingle Bell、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同埋 Christmas Carol 等等嘅聖誕金曲，相信各位小朋友都好熟悉啦。另外，聖誕節係紀念耶穌出世嘅，所以喺呢一日，有好多基督徒都會報佳音，一齊唱一啲聖誕歌或者係詩歌，送上祝福。唔知你哋喺聖誕節嘅時候又有冇見過呢？去到最後一個習俗就係食聖誕大餐，相信好多小朋友都好鍾意呢個活動。喺傳統上呢一日都會同一家人一齊食飯。當然，根據唔同國家嘅飲食差異，聖誕大餐上面嘅嘢食可能有少少唔同，不過相信火雞應該就係最經典同埋最常見嘅聖誕食物。除咗火雞之外，仲有好多聖誕小食都係充滿聖誕氣氛，而且別具意義嘅喎。你哋又諗唔諗到呢？例如有薑餅屋，而薑餅屋嘅製作靈感就係嚟自格林童話嘅糖果屋。故事就描述咗一間用薑餅搭成嘅房屋，而房屋嘅窗戶同埋四周都裝滿唔同嘅糖果同埋朱古力，睇到都好吸引啊！而德國人睇到呢個故事就受到啟發，
發明咗薑餅屋，並且可以喺每年嘅聖誕節，父母可以同小朋友一齊搭建呢間薑餅屋嚟慶祝聖誕，真係一個好好嘅親子活動啊！而另一個為人熟悉嘅小食，就不得不提是的糖，一般就係紅白相間，好似牧羊人手杖嘅糖，而佢倒轉起嚟就係一個 J 字，亦有解 Jesus 耶穌嘅意思。去到而家，佢同聖誕樹、聖誕老人一樣，成為咗聖誕嘅標誌。唔經唔覺，Miss Farley 就同大家講咗好多有關聖誕節嘅習俗，不如喺依家一齊重溫一下。聖誕節有咩習俗呢？原來聖誕節有7個習俗。第一個習俗就係交換禮物，第二個習俗就係送上聖誕卡，第三個習俗就係佈置聖誕樹，第四個習俗就係欣賞聖誕燈飾，第五個習俗就係聽聖誕音樂，第六個習俗就係基督徒會喺聖誕節報佳音，而最後一個就係冇錯啦，係食聖誕大餐啊！咁我哋重溫完呢7個習俗之後，不如等 Miss Farley 考下你哋有關於呢個故事嘅問題啦。好，第一題，究竟邊月邊日係聖誕節呢？係12月24號，定係12月25號啊？冇錯啦，係12月25號啊！12月24號就係平安夜。第二題，聖誕節係紀念邊一個人出世嘅呢？係紀念耶穌出世，亦或係紀念聖誕老人出世呢？冇錯啦，就係紀念耶穌出世啊！小朋友，你哋都有好留心咁聽故事喎。好，跟住下一題。以下邊一項係聖誕節嘅應節食物呢？係月餅定係火雞呢？冇錯啦，係火雞啊！果然難唔到你哋喎。好，去到最後一題啦。你哋最鍾意邊一項嘅聖誕活動呢？係交換禮物、食聖誕大餐，定係其他活動呢？Miss Farley 聽到你哋嘅答案啦。有啲小朋友話最鍾意嘅聖誕活動係佈置聖誕樹，因為本來聖誕樹咩都冇，但係經過一家人嘅悉心裝飾之後，就變到色彩繽紛，好靚，好有成功感㗎。另外都有小朋友話最鍾意係食聖誕大餐，因為覺得食嘢嘅時候好開心啊。Miss Farley 好欣賞你哋咁用心去回答問題。依家小朋友不如跟住 Miss Farley 一齊讀一讀今日出現過嘅幾個詞語。你哋準備好未呢？如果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就開始啦。聖誕節，聖誕節，禮物，禮物，聖誕樹，聖誕樹，薑餅屋，薑餅屋。好欣賞各位小朋友都有跟住 Miss Farley 一齊讀。最後 Miss Farley 同埋三姊弟一家人祝各位小朋友聖誕節快樂，希望你哋可以過一個愉快嘅聖誕節，好好善用你哋嘅聖誕假期啦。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
如果鍾意 Miss 花梨今次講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